係咧好煩。好，6月5號，我哋嚟到印尼係附近嘅香港，印尼雅加達香港水口嘅附近嘅貝澳。貝澳。啊！而家係西南風嗱，我哋第一次嚟玩西南風。係啦，要試下呢個場究竟靚定唔靚？呢個得唔得㗎？呢個呢個得嘅。得㗎啦嘛？呢個嗯，如果呢個場西南成功咧，真係麻煩啦。麻煩啦。我 po 上去啊！我真係係啊，唔好鋪上去。俾人鬧我死啊！嗱，有阿 Candy、阿杜、阿丁、Gary。Oh, could get moody today. Yes。好，而家就行落去沙灘。三嚟啊！三哇，有好多鳥。哇！啪啪聲。12啊！得唔得？你幫我攞埋把。唔使，自己搞掂。好啦，到阿丁過河，咪田雞過河。哇！要間取啊！老師有動中。好，阿杜嗰邊就到目的地啦。仲有幾步路啫。哦，set好嘢，倒 Candy。Gary, are you okay? Oh, stop the kite. 5月6號，星期4。11點，長沙，唔係，貝澳，綠色阿丁12米，藍色阿杜11。Candy 12，一浸浸有啲吉士。Yo, Gary 落水，哇 ！Candy 噗咗聲噏咗出去。啊！佢都咁大咩都等。12米。啲風靚。啊！裏邊一陣陣，哇！外邊個島，跳啦，唔使睇。啊，有啲力水喎，跳！哇，咁撚遠，哇，又係爭。唉，哇，冇腳架。丁，綠色。哦 ，Candy 噏上水口啊！黐線喎，哇，個傻佬，噏唔高做乜嘢？有做。